弟兄姊妹平安，願耶穌嘅光照耀你嘅心。今日嘅經文係喺加拉太書1章10節，經文係咁樣講嘅：我現在是要得人的心呢，還是要得神的心呢？我豈是討人的喜歡嗎？若仍舊討人的喜歡，我就不是基督的僕人了。願神祝福聽佢說話嘅人。今日我哋嚟傾下討好嘅心態。討好呢，其實唔係一件壞事。我哋討好人就容易同人有一個好關係，甚至得到人哋嘅欣賞，甚至得到人哋嘅愛。咁我哋有時都需要討好自己，因為唔討好自己，自己都唔開心啦。自己唔開心，咁全世界都唔開心，係咪先？但係經文提醒我哋可以討好人，可以討好自己，但係作為一個僕人嘅心。如果我哋今日立志要做主嘅僕人，咁我哋就要識得點樣去討好神。我會話大部分嘅弟兄姊妹可能都好難明白呢句說話，因為要理解保羅嘅心態，就必須要有好似保羅咁樣嘅心志。保羅嘅心志係咩？佢為主獻上咗佢嘅所有，佢嘅生命，佢嘅一切，而且佢真係賣命咁去傳福音，賣命傳福音嘅僕人。如果仲係掛住討好人，討好自己，佢呢份賣命呢，就一啲都唔值得。所以我哋可以反思下，如果我哋喺神面前立志話，神呀，我要為你做一件事，咁我哋做緊呢件事嘅時候，就要知道我哋討好嘅對象係神，千祈唔好搞亂。好似我哋立志要建立一個基督大家庭，咁我哋就知道我哋所講嘅、所做嘅係為咗要討神嘅喜悅。有時細路仔可能唔中意，有時我哋身邊嘅人聽咗可能覺得接受唔到，但係憑住愛心同耐心，我相信討神喜悅嘅事最終都會討人喜悅。其實講返聖經價值，如果聖經入面嘅思想話語變咗屋企紛爭嘅來源，咁我哋就要諗下，係咪我哋傳達嘅方式出咗問題？因為神嘅價值係帶住愛同力量，係光明嘅，所以可以期待嘅係，當我哋取悅神嘅時候，其實我哋亦都討咗人嘅中意。因為連你身邊嘅人，你嘅仔女睇見你都會覺得你非常有智慧。今日神嘅話語提醒我哋，當我哋先學識討好神嘅時候，就會有好嘅事發生，或者發生嘅過程入面未必係咁和平。因為討好神嘅事唔一定係一開始就可以俾人接受到。好似我由細就教仔女要愛慕神嘅話語，由佢哋好細個就教佢哋讀聖經，但係後來工作忙，功課多，佢哋都慢慢忘記咗。如果我要討好佢哋，我可以話，哎呀，咁你讀聖經就遲啲先讀啦，唔讀都冇所謂。咁樣嘅話，細路仔可能就失去咗俾神話語祝福嘅機會。但係如果我學習討好神，就好似我而家咁做，提醒啲仔女朝早起身你要嚟親近神嘅話語，呢樣嘢唔止令你今日蒙福，仲會令你一生蒙福。我堅信咁樣討好神嘅心，有一日會祝福到我嘅仔女。雖然佢哋而家未必好中意，覺得好似多咗樣嘢做咁，但我相信神俾我哋屋企係想等我哋喺家入面好好奠定信仰嘅基礎。好，等我哋一齊低頭祈禱。親愛嘅天父，我哋嚟到你面前，獻上感謝同讚美。讚美你俾我哋新嘅開始，願你嘅話語成為我哋嘅開始。等我哋識得點樣去討你嘅喜悅，更加明白你嘅心意。等我哋喺世上嘅日子與你有平安，亦求主用你嘅話語祝福我哋嘅仔女，祝福我哋嘅家。等我哋喺信心成長嘅過程入面，睇到主你喺我哋當中嘅工作，聽我哋同心合一嘅禱告，係奉耶穌名求，Amen。